俾咗100嗰個咩 SSD 就可以夾就可以攞個 check 就會入到啊。其實而家係咁嘅，Mr. Actually 咧，你嘅 loan 係我哋公司做好咗嘅，已經係 set 咗晒咗嘅 everything 做好晒，錄定100%咗嘅 ，OK。咁因為你本錢你 extra 會亂用啦，就變到咧佢嘅 GSD 佢係跟住，即係個 SSD 佢係跟住你嘅呢個發包嘅。咁我記得你嘅20錢變到40錢，咁個明嘅意思係跟你嘅嗰隻SSD 會有啲額還咗佢額外嘅 balance。所以你先至可以攞到呢個率啊，就好似你頭先如果100錢嘅話，咁我哋俾 GSD 你冇得俾20錢嘛，我哋冇得俾20錢嘅 GSD 嘛，人哋都係俾100錢嘅 GSD 嘛，啱冇？所以而家同樣嘅道理，而家你嘅 case 咧，after 你做咗呢個40錢嘅 GSD， 佢嘅意思即係講話係好似你去 supermarket 嘅 counter 你俾佢買嘢嗰陣時，咁我哋俾佢你係一次過再俾翻 GSD 俾嘅，咁你俾咗，咁我哋嚟攞嘢可以翻屋企，即係做好咗咯咩？即係個意思講話你嘅都after 你做咗呢個 SSD， 咁我就即係大概係實咗做嘅。公司呢度咧，所有嘅 system 會 keep 落喺 bank 度喺入邊咯，跟住你叫佢做馬上可以過帳，可以攞到，可以錢咧，可以高升咯，明白冇？咁樣仲爭幾多堆咧？我仲爭幾多堆人而家我去做？呢個你要問 agent 啊，因為你嘅 case 係 agent 幫你 follow up 嘅，所以你問佢咯，你咪 details 講清楚，你問佢咯，而家。咁樣啦，所以我而家唔再入多幾多堆俾呢個 GSD 嘅。就係你要問 agent， 因為 agent 佢幫你去 bank 大家問嘅，因為我唔知道你40錢嘅 GSD 係幾多率，所以你問 agent 佢同你講，OK 冇？咁樣啦，之前我 call agent 啦。係冇錯，因為係佢幫你 follow up 嘅。咁樣，之前我打去問佢咯。咁樣我傾。係冇錯，你問佢咯。OK。20千嘅啫，但係咧佢一直跟住咧就一直增加咧，直接你入呢個嗰啲費用啊，嗰啲臨雜嘅費用啊，我就先俾嗰啲deposit。但係呢個 deposit 嘅率咧係會一出呢個 check 嘅率咧一齊還翻俾你嘅，所以唔會攞你呢啲，但係你係先入咗呢個率，同埋為找佢嗰啲費用一齊退翻俾你啦。咁你都係冇事嘅。你係點樣識佢哋嘅？佢係從 Facebook 嗰度 WhatsApp 你。佢自己揾你嘅。WhatsApp 嗰度唔係講你自己揾我，因為喺 Facebook 喺入咪同你講，你係冇 Facebook 嗰度申請一個貸款所以我就攞你嘅資料俾呢個 GT Credit， 所以 approve 咗你個 loan 同埋出埋 check 俾你。咁係你自己喺 Facebook apply 先嘅啦。我有問啦，我有打落去問，點樣 apply 咁樣咯。跟住476,500, right? Yes. Including the 9th case total, how much? So that 476,000 is only 8%. This one, including this will be about 5,000. Okay. How about okay? Then我将来把我的生意周转了。your business is it? Yeah, he want to do business to roll. He take this money to roll. Okay. From 20,000 went up to 25,000 with a check ready for him to collection, and also now went up to 40,000. So facing. So 你再